咁呢粒石咧，點樣知道佢零瑕疵？第一，你要轉佢。你喺度轉之前咧，請大家留意啊！有時咧，我哋啲手指紋會誤導我哋，你見唔見？你見唔見呢幾條啊？呢幾條係咩？呢幾條咧係手指紋，但係咧你透過唔同嘅折射，你就可以揾到嗰件石嘅 defect。咁呢個係手指紋，我哋點樣區分佢係手指紋？用一個抹 gemstone 嘅布，徹底抹乾淨佢嘅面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你就冇可能見到任何手指紋啦，見唔見啊？抹乾淨晒啦，咁你逐個面咧，你轉佢 ，make sure 咧佢冇外裂嘅。我而家攞我隻手仔，我攞隻拇指印住佢，跟住咧我再轉翻，陣間再轉翻嗰個面咧，你就見到佢係全部係手指紋嚟噶啦，睇唔睇到？就全部係手指紋嚟噶啦。咁呢個咪俾你區分到。個面咧，如果佢面咧有嘢咧，你用光線照下佢咧，你就見到噶啦。我點樣區分佢到底係外裂定係手指紋？就係你攞嚿布抹走佢。手指紋咧，你抹得甩噶嘛？睇唔睇啊？咁就冇啦。你 make sure 個面咧完全係冇外裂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睇下佢入邊有冇包含物。入邊有包含物咧嘅説話咧，你用呢個位睇咧就困難啲嘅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你就出動用個底部。perfect 嘅，如果佢有瑕疵咧，你會見到啲點嘅。呢個就係我哋買寶石咧，你揀作品咧最重要嘅就要 make sure 咧，你件作品咧係特別你需要使5位數字、6位數字嘅作品，特別你買粒大粒嘅石，無論佢係碧璽、sapphire 去到紅寶石，你一定要 check 清楚。